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Stephen 吃喝玩樂啦。今日咧嚟到旺角一間咧都係算係即係中間比較平少少嘅一間酒店咧，試下佢嘅自助晚餐。咁呢間咧就係喺位於油麻地嘅盛景國際酒店啦。今日我哋食呢個咧就係498蚊，係全包嘅，成個係498落樓噶啦。即係呢間酒店可以講咧都係有啲嘅年代感啦。相信咧即係純粹咧都係我嚟之前都諗住係會唔會價錢取勝啊，或者性價比比較高啲，因為而家好多自助餐都上架，即係加咗價好多㗎啦。咁我睇下會唔會揾到啲抵食啲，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咁嘅情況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睇香港嘅自助餐啊，同埋有啲咩抵玩抵食嘅嘢，記得訂閱我 Stephen 吃喝玩樂啦。睇完片之後俾個 like 啦，同埋幫忙可以分享俾多啲嘅朋友啦，等更加多人認識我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咧就呢一間酒店，佢本身亦都有中菜廳啦、樂雅軒啊，同埋包括今日呢一間 City View 即係 City Cafe 啦嚇。佢主打咧都係一啲個自助餐㗎呢邊。咁呢間餐廳入到嚟咧就個地方咧就唔係話超級之大嘅，到嚟咧其實個樓底都幾矮嘅，咁啊嗰個有的咁多嘅壓迫感嘅。咁今日係簡單啲，因為咧即係呢度咧就最主要咧，我都係想去睇佢食物質素啦，會唔會有嘢食到回本？因為其實我啱啱巡咗個圈咧，佢咧就係我第一個感覺咧，佢呢度咧比較一個小型啲一個嘅自助餐嚟嘅，款式選擇唔會話太多，咁但係咧就睇下會唔會有啲突出嘅嘢，因為我乍玩咧都見到咧，譬如啲海鮮咧又有生蠔啦，又有麵包蟹啊，咁同埋佢今日做緊呢個鮑魚嘅主題，咁我就即管咧睇下今日呢啲嘢可唔可以食到回本咯喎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其實咧就出去巡嗰個圈咧，大家都見到咩環境㗎啦。咁佢就主要咧就分嗰個部分啦，有啲熟食啊，有一個鐵板 grill 嘅 station 啦，有甜品啦。最特別嘅咧就係咧，佢仲有一啲嘅係飲紅白酒都飲，仲有啤酒添。呢個價錢498蚊，紅白酒飲啊，仲有啤酒啊，的確係比較少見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凍海鮮嗰方面咧，刺身咧我就覺得係真係一般嘅。你睇到咧，其實嗰啲貨色咧都係喺超市買到嗰種貨色嚟嘅。咁我會建議咧，大家如果嚟到咧食凍海鮮，啄住幾款嘢咧，就係首先就係個生蠔。嗱，生蠔嗰邊咧，我頭先出過去問師傅咧，佢就支吾以對嘅，即係佢連嗰個生蠔喺邊度嚟咧，亦都冇牌寫出嚟嘅。咁佢話今日有一隻美國同埋紐西蘭嘅。咁就比較模糊一啲，每次咧都係配給式㗎啦。咁佢呢度嘅海鮮咧就好珍貴嘅，咁連蟹腳嗰啲咧都係要揾師傅攞㗎啦，冇得自己夾嘅。夾嗰啲咧就最大 item 就有麵包蟹啦，就仲有一啲蝦啦，同埋一啲嘅螺啊嗰啲咁。入到嚟以用經驗咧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，所以咧我就比較混亂嘅，未必依次序去攞啦。今日嚇，我首先睇下咧就係呢一隻嘅蟹腳先啦。咁呢隻蟹腳佢都係冇標明啲咩嘅，但係咧佢呢一款嘅蟹腳咧，佢好搞笑啊，好幼細好細隻嘅喎。呢度咧就已經係半隻蟹嚟嘅咧，呢一個咁嘅 size 係半隻蟹 size。咁啊蟹鉗啊啲蟹腳咧都係同我隻手指係差唔多大細嘅啫。咁啊肉質咧其實就都冇乜，因為撳落去咧佢嗰個蟹咧都幾朗嘅，即係中間裏邊咧係有啲肉質咧開始有啲縮水啦。即刻同大家睇一睇先，呢一個蟹腳咧佢個殼咧亦都係幾薄嘅。嗱，蟹肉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其實都係比較幼身啲嘅，好細嘅個蟹腳嗰啲肉咧，好細。嗱呢隻蟹咧我就覺得麻麻地，個肉質咧係開始係有啲散散地嘅，即係呢一隻蟹啦。上一次我揾太古城東裕咖啡醫生我都有講過，咁可能來貨咧佢擺咗一陣咧，咁啲肉質咧就開始收縮，咁導致咧個鮮甜味啦就會慢慢退卻。呢隻咧就有類似嘅情況出現。凍海鮮另外一個咧，我覺得比較係有特色嘅 item 咧，就係呢個麵包蟹。咁僥倖咧我就攞咗一隻都幾完整嘅。咁一打開咧，佢嗰個咧就膏咧俾到你㗎啦，都幾多下喎。
反而呢隻麵包蟹咧就好似仲似樣啲，係嘛嗱？啲糕咧就似樣翻啲，正常翻啲啦嚇。呢個好甘啊，好甘啊！佢呢隻糕咧好甘香。嗱，呢隻麵包蟹係唔錯嘅，一樣還一樣。咁啊，蟹腳唔得，呢個 OK。跟住咧，我就頭先咧好快速喺出面見到呢一個咧，因為佢鮑魚主題嘛，咁佢而家咧就有個呢個咁嘅批。大家未見過咁細隻嘅鮑魚係咪？呢一嚿係鮑魚喎，呢一嚿超細粒喎！喂，點啊呢粒嘢？我諗應該係我首次見到咁細，唔知係咩嘅鮑魚啊！呢啲有啲硬添呢隻，唔掂啊！冇需要食咯，其實即係如果你唔搞咧，可以直接唔擺鮑魚咯。咁佢下邊係芝士撻嚟嘅啫，其實普通嘅芝士撻嚟嘅。就每人咧嚟到咧，因為佢鮑魚主題咧，就送咗一隻咧就係芝士焗鮑魚。咁佢又係用啲芝士搽上面咁啊。芝士我反而覺得咧仲流啲添，清蒸鮑魚啊、果皮蒸啊都仲還好啲，就唔係迷你版嚟嘅，正常 size 版嘅呢個嚇。個芝士太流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就攞咗呢啲配給嘅生蠔啦。咁佢呢度有一個好處就係唔使等嘅。咁呢一度咧有一隻咧，佢就因為師傅其實都唔係好清楚啲生蠔咩，但根據我自己判斷咧，呢一隻咧，我嘅右手邊呢一隻咧，佢係比較好似 creamy 啲啊。呢隻應該係美國嘅生蠔啦。另外一隻咧就係紐西蘭嘅生蠔嚟嘅。但蠔肉咧都係有嘅，唔會話好薄啊、好細啊咁樣嘅，正常 size 嚟嘅呢隻。即係除咗個質地係稍為 creamy 啦，但佢係完全係冇乜味嘅，好淡嘅，即係唔好講話有啲咩礦物味啊嗰啲咁樣，咁係非常之淡口嘅。咁我試埋呢一隻先，呢一隻咧個蠔身咧係比較薄弱啲嘅，蠔身反而呢一隻咧薄身啲，但係起碼有少少的咁多甜度。咁我相信其實佢呢度咧都係不定時咧，佢都係會轉換啊嗰啲海鮮嗰啲咁樣啦。咁好多人咧都係為咗啲生蠔而嚟㗎嘛。其實如果佢係會比較 label 翻清楚啲係邊一款蠔就會好啲咯。包括咧就係呢個羊架啦，仲有呢個古法蒸魚柳，咁一個咧就係雞，仲有一隻咧佢就係話係芝士焗蠔咁樣嘅情況。咁嗱先睇呢隻蠔啦，裏邊咧就已經係超級之細粒嘅，裏邊嗰粒蠔咧係勁細隻嘅。呢幾碗已經係我喺熟食嗰邊咧係揾到，我覺得係相對較為好啲嘅幾款嘢食啦。咁呢隻咧羊扒即係羊架咧，見佢都幾靚嘅。咁啊有肉啦，有啲肥咁樣，其實就我啊中意有少少肥啦，即係食咗幾款海鮮同埋熟食之後咧，下半場嘅情況咧有少少急轉直下嘅感覺啊！咁首先咧就係睇下呢一個古法蒸魚啦。嗱，實嚿魚咧都幾恐怖下嘅，非常之腍啊！應該係擺咗好耐啊，咁個底有啲豉油同埋油浸住咁樣。魚肉咧亦都唔係話太新鮮，一撳落去咧就好似漿糊一樣啊，完全係食唔出魚嘅口感啊，同埋魚肉嘅鮮甜啊，質地咧係非常之唔新鮮嘅。咁另外嗰款焗蠔咧，基本上都已經係焗到乾晒、收晒水㗎啦，入口咧亦都冇蠔嘅鮮味。剛才就試咗刺身啦，都同大家睇下壽司嘅情況。嗱，畫面咧都見到嗰啲紫菜都已經係腍晒，其實呢個都預咗㗎啦。不過佢刺身嗰個質素咧就認真一般啦。我相信咧佢本身嘅質量已經唔係咁靚㗎啦，同埋咧吞拿魚顏色已經開始暗碼啦，完全係冇光澤嘅。咁而且咧吞拿魚粒嗰度咧，大家留意到咧仲有好多筋添。咁啊壽司飯亦都係比較硬嘅。嗱，出邊咧亦都有係現場即製嘅天婦羅同埋鐵板燒食物。咁天婦羅咧望上去都已經係非常之油㗎啦。咁我都專登咧係揀一份比較少油嘅，譬如南瓜天婦羅啦。但一夾上手咧，個表面已經係令立立啦，好似吸晒油一樣㗎啦。都係近期見過最差嘅現場即製天婦羅。拎翻埋位咧，輕輕撳落去咧，佢已經係好似一嚿海綿一樣啦，將佢吸收咗嘅油咧全部逼翻晒出嚟啊！另外鐵板嘅食物咧，佢都係非常之乾柴，原因咧就係其實一早師傅已經係整好晒擺晒喺度㗎啦。有客人過嚟咧，就再擺落個鐵板度繼續燒咁樣。咁嘅做法咧就會幫到師傅咧係好快咁可以做嗰啲嘢食出嚟啦。調轉頭睇咧，其實啲嘢咧都係等於好似翻叮翻煎一樣啦，所有嘢都已經係乾晒㗎啦。呢個牛肉咧表面亦都係燒到黑晒㗎啦。嗱，講起呢位鐵板燒師傅啦，當晚咧都有啲小插曲嘅。咁我當晚我就揸住一隻手揸住部機啦，另外一隻手咧就揸住一隻碟。咁啊諗住去攞食物嗰陣時咧，就將手機放低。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好大聲噼啪一聲，原來師傅咧就將鐵板燒嗰個鑊鏟咧拍落張鐵板燒台度，咁我都俾佢嚇窒咗少少啊！咁樣酒店自助餐嚟講，我都係第一次遇到。我唔知當晚可能師傅係比較燥底啊，定係佢覺得我動作慢啊，可能遞隻碟俾佢慢咗啲啦咁樣。
其實當晚以我所見呢位師傅咧個脾氣都唔係特別好噶啦，對其他嘅食客嘅態度都好一般。咁其實都有同餐廳經理反映翻啦，同埋咧再者今晚都遇到其他觀眾啦，佢都有類似嘅經歷。咁所以我都希望咧幫大家向酒店反映一下啦。咁希望咧佢哋嘅質素咧都可以有所提升咁樣。唔該啊，嚿牛肉啊！係啊，佢就即係佢鐵板燒啊嘛，你要兩個嘢啊嘛，咁啊即刻一聲擺喺度，哇！咁我唔知佢點解要咁惡啫。咁要解多少少可能就係而家明白呢個我哋會做翻個跟進先，甚至3號我都會同翻我哋個餐飲部嘅主管去了解翻個事件，亦都唔希望再有呢個事件發生。咁希望你都接受咗我哋嘅指教。咁我睇下再盡快去答覆翻兩位，同埋我哋都會同一陣啲我哋嘅主管去反映呢件事。除此之外咧，當晚大概8點零鐘咧，我都有留意到佢哋已經係冇再 refill 嗰啲食物㗎啦。咁但呢一個自助餐咧係由6點半食到9點半㗎嘛。另外咧就係當晚嘅任飲紅白酒咧，其實個質素都係認真一般啊，尤其是紅酒嗰方面啦。我咁好酒嘅人咧，我都冇飲到啦。同埋咧，我都幾擔心佢呢間酒店嘅衞生情況啦。我見到出邊咧又用嚟夾嘢食嘅位咧，就甚至乎見到一啲頭髮喺度添。所以咧亦都證明咧，即係佢哋去清理啊，同埋換呢啲碟嘅情況，亦都唔會好頻密嘅啫。去到呢個位咧，其實咧我都有搞到少少唔開心嘅，用咗自己即係當晚食自助餐嘅時間啦，同經理解釋翻啊等等咁樣。最後咧都係食咗少少生果啦，同埋雪糕咧，我就走人啦。今餐嘅自助餐咧，客觀嚟講咧，一定係唔合格噶啦，衞生情況有待改善，食物質素咧亦都唔理想。而最致命嘅咧就係直接對客嗰啲廚師嘅態度啊，有時遇到咁嘅情況咧，都令到大家去食自助餐嗰時無所適從。其實大家翻工都會有壓力，放工咧都係想食餐飯開開心心嘅啫。所以希望咧酒店管理層咧看到小弟嘅影片咧，都希望佢哋可以參考下啦，繼續努力提升。如果觀眾都想繼續支持我真心分享，如實報導香港自助餐嘅情況，記得睇完片俾個 like 啦，撳個訂閱掣，同埋咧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啦，更加多人認識我 Steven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